我今日就會示範一下喺公民科方面嘅應用嘅。咁首先大家登入咗之後咧，就可以撳呢一個 DSE Experience Lesson， 然後我哋可以去右下角呢一個位 Task 1 User Guide 轉去 Task 19公民科嘅題目。咁喺右手邊咧，我哋就準備咗張 cheat sheet 方面大家去試用嘅。咁大家咧可以首先撳呢一個 Q1 Sample 1，就可以下載咗我哋預先準備嘅學生手寫答案。咁然後咧就可以撳交叉。咁之後啦，其實你就會見到嗰條題目啦。咁今次呢條題目咧係關於個麻疹同埋疫苗嘅。咁而題目咧就有3條小分題。去到下邊答題架嘅位置，咁我哋而家首先可以撳呢個 OCR 嘅掣。然後選擇返啱啱下載嘅檔案。咁如果學生使用嘅時候，可能影相嘅時候影得唔好咧，其實你都可以喺相片嘅左上角拉落去右下角，框住你所需要做 OCR 嘅位置嘅。咁如果冇問題咧，就可以撳呢個綠色掣 Perform OCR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就將學生嘅手寫文字轉換緊成一啲電腦嘅文字啦。咁你見到啦，咁好快就已經完成啦。咁呢個時候學生可以對一對右手邊呢一個 OCR 出嚟嘅文字同佢原本手寫嘅有冇出入啦。咁如果有嘅咧，佢可以直接喺右手邊做更改嘅。咁如果冇咧，你就可以直接撳綠色呢個 Copy and Append 貼落個答題架度噶啦。咁如果冇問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右下角撳呢個 Submit 掣去提交我哋嘅答案，然後 Confirm。咁呢個時候咧就交緊俾個 AI 做一個批改啦。咁你見到好快咧已經批改完成啦。咁我哋可以碌落去睇一睇。首先學生就會見到佢成題總分裏邊12分咧，佢係有7分嘅。咁然之後就會係學生原本提交咗嘅答案啦。咁碌到落去下邊咧，咁我哋可以睇翻學生喺分題 A、B、C 分別嘅得分，同埋 AI 簡單去解釋一下點解佢呢部分得2分或者得3分嘅。咁例如分題 A 咧，AI 就指出學生唔可以充分引用資料 A， 亦都寫唔到一啲具體嘅數值，甚至有啲論點係唔正確嘅。咁我哋咧就可以繼續碌落去睇下啦。咁喺公民科嘅部分咧，同樣我哋會做一個 content analysis 啦。咁喺左手邊咧就係學生提交嘅答案，而右手邊咧就係 AI base on 每一題去俾佢嘅 comment。咁例如 A 嗰題分題嘅時候咧，AI 就覺得佢唔可以正確描述資料 A 嘅趨勢，特別關於美洲嘅數字咧，學生可能理解有少少錯誤，其實係下降嘅。咁咧，佢亦都會提醒翻學生可能分析數據方面咧要小心啲啦，亦都建議學生，例如佢可以嘗試指出喺1980年到2010年之間嘅趨勢啦。之後落去分題 B 同分題 C 咧 ，AI 都會嘗試去因應每一個學生唔同嘅作答，去俾翻一啲個人化嘅建議佢，同埋佢漏咗邊一個嘅論點等等嘅。咁落到下邊咧，亦都係我哋一個比較特色嘅位啦，就係我哋有個邏輯錯誤嘅部分嘅。咁例如呢個學生喺數據引用上，其實佢誤會咗個上升下降嘅趨勢嘅。咁我哋就會嘗試用 AI 去指出啦。或者如果有啲學生咧，佢嘅論點本身係支持嗰個觀點嘅，但係佢嘅論據咧有少少引用錯誤啦，甚至嗰啲論據係反對嗰啲觀點嘅。咁我哋亦都會嘗試喺邏輯錯誤呢一 part 去揾出嚟同個學生講嘅。咁當然啦，最後都會有個整體嘅 suggestion 俾學生嘅。咁然之後，其實學生咧就可以因應頭先 AI 俾嘅 feedback 咧，去修改佢嘅答案，再次提交睇下佢個分數有冇上升啦。咁呢個就係喺公民科方面嘅應用啦。無論係中文版嘅公民科咧，定係英文嘅公民科咧，我哋都係有 support 嘅。咁如果老師有興趣或者想試用咧，都歡迎聯絡我哋嘅團隊啦。